依家你揾戲睇用 app， 買飛係用 app， 但係未有 app 嘅時候，大家係點去戲院睇戲嘅呢？而家先啱啱20歲嘅年青人，可能完全都冇經歷過睇報紙揾戲睇嘅年代。咁以前睇戲呢，第一步就梗係買報紙啦，冇講錯係嘛？要我一朝早同啲老人家排隊攞嗰啲頭條日報？錯啦！依家頭條日報呢就唔使錢嘅，但係以前呢，就真係要真金白銀攞幾蚊出嚟買一份《天天日報》或者《東方日報》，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娛樂版睇一睇呢嗰陣上緊啲咩戲，睇下佢哋嘅報紙廣告有邊一部呢可以吸引你嘅注意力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再睇一次報紙聯合廣告，確認一下係咪呢一間戲院做呢一部電影同埋幾點開場呢？咁當然你唔係報紙都得，有時呢，你啱啱經過一間戲院，俾佢呢個特大嘅畫板呢吸引住。咁咧就會走入呢個戲院咧，睇下咧呢排有咩戲咧做緊嘅。戲院入邊咧亦都有燈箱咧，裝住唔同嘅大堂劇照，或者係啲電影海報吸引你嘅目光。如果啱你心水嘅咧，梗係可以即刻買飛入場睇啦。好啦，當你咧揀咗你想睇嘅戲之後，就梗係去排隊買飛啦。我哋下一條標再講80年代點樣排隊買飛啦。拜。